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瑞瑞啊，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 啊。今次咧帶大家去馬灣啊，咁佢原來有個原名叫媽灣嘅，係因為媽祖咯，即係天后娘娘。話過你哋知啊，嗰度咧有一個天后古廟啊，相傳係海盜張寶仔起嘅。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，有興趣嘅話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激死啊！遲咗一個站落車要行返，一定要提大家，如果入去嘅話，啲嘢又有我最中意嘅市集睇。喺原本想叫呢個攤檔幫我同阿媽話福青馬大橋之下嘅話，馬灣有肥貓，佢其實香港做多啲活化都幾好啊！嚟兒童市集。哇，好癲啊！話說嗰日咧，帶住個老人家啦，即是我阿媽，揸車去青衣城一期停車場，停低架車之後咧，再經由地鐵 C 出口，再轉專線巴士去到嘅。因為咧馬灣咧係要通行證㗎，普通人係唔可以揸車入去㗎。哦咯，離遠已經見到好長龍啦。搭330號去珀麗灣嘅，不過最終好彩唔係等好耐都上到。激死啊！遲咗一個站落車要行返15分鐘先去返目的地，所以真係要提大家，如果你哋係會搭330去嘅話咧，記得要喺第一個站落車，唔好喺第二個站落車啊，因為第一個站落車咧會近好多嘅。不過好彩嗰日唔係好熱，天陰陰有啲風。當你哋見到太陽館呢個標誌啦，向左手邊行，見唔見到有啲綠色欄杆啊？嗰度有個入口嘅，行斜路落去就會見到呢啲彩虹屋啦，勁靚啊！哇！轉頭同阿媽喺呢個景點位度影幅相先得。佢可能開咗冇幾耐啊，其實好多鋪咧都係吉鋪嚟噶，未有人租出去。我想租粉紅色呢間啊！一定要提大家，如果入去嘅話，記得食咗嘢先入去啊！因為而家得一間 cafe 有開嘅咋，佢仲要截單唔俾再嗌啊！我嗌咗佢好耐，佢先俾我哋叫一個牛角包加杯嘢飲俾我媽醫肚咋。如果有睇開我嘅朋友仔，知道我最近去咗大圍一間 cafe， 咁呢一間呢就係佢嘅分店嚟㗎，裝修都幾靚㗎。啲屋真係好靚啊！好嘢，又有我最中意嘅市集睇，喺青馬大橋下嘅市集啊，環境都一流啊。原本想叫呢個攤檔幫我同阿媽話福青馬大橋之下嘅話，可惜佢太多 order， 我就冇再叫咯。馬灣有肥貓，佢係賣燒賣嘅。係啊，呢個狗大咯。係啊，狗大啊，係啊，唔係電話。狗大。畫畫激死啊！個腳架漏咗喺車度，而家擺喺地下，影得唔靚，唔夠高。其實香港做多啲活化都幾好啊！你睇下呢幅牆幾靚，幫阿媽影咗幅相啊！吹簡易泡泡啊，好耐冇玩過啦。狗狗，呢個有黑白花花。你睇下啱唔啱啦？你嗰隻靚啲喎。係咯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幾靚。你諗下啦。呢個妹妹好搞笑，又俾粉紅色吸引咗我影過去。不過啲屋真係好靚啊 ，very 靚。呢幅牆又係畫得好靚，以前啲漁業啊。兒童市集，小朋友做檔主。2蚊都幾難，八達通，Emily 有冇2蚊？啊，可以走啊！你等陣先啊！唔該晒，好得意，阿媽攞啦喎！哦，原來佢有個色彩派對，又有市集啊嗰啲。
跟住又有咧啲攤位遊戲啊，可以排隊玩咯。咁玩一次咧，會喺個手背度吸個印仔咯。咁每項遊戲咧，只可以玩一次嘅。咁就有呢個帆船競賽啊！小朋友啱晒啦，玩呢啲，我都想玩啊！彈珠同彈波子，媽咪有隻有彩虹喎，你玩唔玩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媽咪你掉啊，你掉喺條線後邊啊，係啊！哎呀，好唔該晒，好啦。呢個糖果配對落咧，應該係將啲糖配顏色㗎。唔望鏡頭，得意啊！影到佢啱啱望咗一下咯，得意啊！得意啊！係咯，咁蓬鬆喎。行去另一邊睇下先，哇！成條青馬大橋喺我前邊啊，好壯觀啊！哎呀，應該叫阿媽喺呢個位影張相。跟住佢有啲小朋友咧，有啲粉筆俾佢喺個地下度寫字畫畫咯。都幾有創意喎呢個位，跟住又有隻紙做嘅挪亞方舟，係啦，呢度就係馬灣啦。再來遊啊！行下出去啊！哇，好癲啊！原來喺碼頭呢邊對岸影翻過去咧，睇仲靚啊！成個景啊，一覽無遺啊！啲彩虹屋啦、青馬大橋啊，喺晒我前邊啊，正啊，好靚啊！阿媽表示呢度好靚，咁啱見證到有人釣魚有收穫啊！康樂中心。翠綠樹影是陽光編織的夢，有人表演唱歌，可以玩積木，有間天后古廟喺度嘅，得意啊！媽咪，你睇佢幾乖，好乖啊！我影緊咯，好乖啊！呢度都有得學整陶藝啊，佢幅牆都油到好靚，裝下先。係啊係啊，我都好中意法國㗎。呢間咁靚嘅 coffee shop 咧，暫時冇嘢食，得 coffee。夏威夷咧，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好開心可以帶到我阿媽嚟到呢個咁靚嘅地方，佢都不停話好靚。呢個馬灣真係好靚㗎，好值得嚟，我都好推介。不過就遠咗少少咯，但係都值得嘅。走啦走啦，要行返呢條斜路上去啊，都有少少金㗎。喺地球村裏面，分別有唔同國家都有彩虹屋嘅，有意大利、墨西哥、印尼同埋韓國都有㗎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記得訂閱、分享、撳埋個鐘仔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